行快啲啦！今朝遲咗起身噶啦，全世界等你一個。懶惰係罪。我唔想返。點解啊？返教會係為你好啊！你想識朋友，起碼都係信徒啊！你喺出邊打機去酒吧，識嗰啲人隨時教你吸毒，教你賣淫，你係咪想咁啊？唔返教會，我改段個 password，你冇得上網。乖啦，行啦。咁今日嘅世界係充滿咗誘惑，希望大家有智慧睇清楚自己真正嘅需要。而家請大家低頭祈禱，親愛嘅天父上帝，求你賜力量俾我哋，等我哋可以面對試探。喺呢個大愛入邊，讓我哋可以尋找精彩嘅人生，享受真正嘅自由。奉主耶穌基督聖名祈禱，阿門。你就係不乖，你就係最有不乖啊！入去新世界玩下。好啊。醒咗啦？幾點啊？10點啦。我未試過遲過7點起身㗎。我咁未試過同仙女同一張床咯。我都未試過瞓垃圾房咯。哇！呢度大㗎喎，成1000尺㗎。我諗你屋企都冇1000尺啦，係嘛？你頭先做咩啊？我頭先我今朝應承咗幫我媽倒垃圾，咁搞掂晒啦。使唔使瞓多陣啊？我醒晒啦。不如做早晨運動啦。早晨運動？係我教你啦。係啊。食咗飯啦
我中咗獎啊！係？頭獎定二獎啊？有冇3000萬先？睇你個樣，頂多得40皮，我咪獎啫喎。我有咗啊！有咗？有咗啊！咁點啊？我問你想點啊？我20歲啫喎。咁你咪想唔要啊？唔係啊，我想落街買啲嘢咋。八達通壞咗，俾現金。你有冇搞錯啊？嚇！咁大間連鎖店，你八達通你壞得，你咪玩嘢啊！我問你咪玩嘢啊！我唔會俾你玩到啊！打一次電話俾佢。佢要唔聽啊！你打100次佢都唔聽㗎。WhatsApp 俾佢啦。你有 WhatsApp 咩？9點半㗎啦喎，要熄燈瞓覺㗎啦。得啦。呢度10大規條啊，你越嚟越守唔到啦。嗱，我數3聲啊，你即刻熄機熄燈瞓覺。1、2、3。俾翻個電話我。你夠膽出嚟啊！我俾你入去啦！你死先啊！攞翻我嚟！你放手啊！失蹤要個48小時先可以報警㗎。仲有啊，我已經17歲啦，我唔想你哋再管我啊！最好嘅嘢我哋都俾咗佢，佢仲想要啲乜嘢啊？係咪我哋管得唔夠嚴？差啲想報警啊！都係買。呢個嘢我咩？生佢出嚟。講明先啦，陣間唔准食煙，唔准講粗口。得啦，你講咗71次啦，你老豆老母唔係真係咁恐怖啫係嘛？我老豆少啲講嘢嘅，我老母黐線嘅。佢蝦嘢㗎。黐線！你
該冇蝦嘢嘛。好啦。講明先啊，陣間唔准鬧佢，唔准鬧我。如果唔係，我哋即刻走。西伯伯母，叫咩名啊？我叫阿南啊，伯母。做邊行㗎？貿易。咩貿易啊？藥物。你搵幾錢一個月啊？7、8千到啦。養一個小朋友皮費好重嘅，你有冇諗過點啊？煮到埋嚟咪食咯。煲仔飯啊，煮到埋嚟食。有冇諗住結婚啊？要快噶啦，好快見到噶。你唔想啊？唔係，我考慮下。考慮咩啊？你搞大咗個翠肚啊！做之前你唔考慮？我哋今日約你出嚟，就想同你傾下結婚嘅嘢。你係咪認真㗎？你開聲講嘢啦！我同唔到小翠結婚，我同人假結婚，收咗人錢啊！你講咩話？我同人假結婚，收咗人錢啊！我向你哋傳道，帶領你哋，但係就帶領唔到我女。佢離家出走唔返學，做酒吧，群埋啲黑社會吸毒，而家仲懷咗孕，唔可以結婚添。楊生，到你分享啦，到你分享啦。今日冇乜特別嘢，所以我冇嘢分享。喺邊啊？打緊波咯。幾時返？打多陣啦。做咩唔出聲啊？我唔想啊！喂，點啊？冇嘢啊？條女嬲我，假結婚冇同佢講喎。喂，結婚都可以着婚紗啊，去影相，去擺酒，去動物園㗎嘛。我而家鋪條片啊，都啡濕咗一大劑啊！Thank you，啊，喂，小翠，食飯未啊？哎呀，我哋見到啲 BB 衫咧好得意啊，忍唔住越買越多。你睇下，咪拎咗嚟俾你先咯。唉，搞衞生啊！哎呀，你真係啊，粗身大細就唔好自己搞啦嘛。你睇下啲衫仔幾得意，我見到我都想買翻幾件啊，最衰冇我嘥時間。哎呀，開心都喊嘅，傻妹嚟嘅。
嚟，不如咁啦，搬嚟同我哋一齊住，有人照顧你啊嘛。唔結婚點生啊？傻嘅，邊個話唔結啫？等幾年啫嘛。嗱，等阿男搞掂晒嗰啲嘢，佢實同你結㗎。啊？傻嘅。阿爸阿媽，你幾時嚟㗎？同你氹老婆啊！得啦，我識點做㗎啦，有分數㗎啦。阿媽，得啦，我大個仔啦。大個仔。爭張紙啫，你咪唔信我嘛，老婆？有個放大鏡啊！喂，仔啊，有咗新鏡冇亂搞啊！嚟，食嘢。你哋食啊！不如飲啲啤酒好唔好？唔使。嚇，而家日頭嚟嘅喎。咁高興飲翻杯啊！誒唔該，嚟要啲咩？2支啤酒，邊種特價要邊隻啊？冇問題。食嘢啊！你哋食。啤酒。兩位都幾神心㗎嚇，我哋都拜佛㗎。所以放心啊，我哋都係好人嚟㗎嚇。誒飲杯。其實我哋就讀書唔叻㗎嚇，讀咗好少書，有嗰句講嗰句啦。佢哋啊雖然仲係好細個嚇，不過老實講啦，其實我生佢啲衰仔嘅時候咧，我自己未夠17歲嘅。所以路其實係人行出嚟嘅啫，係嘛？咁人齊，不如我哋影張相擠上 Facebook 咯。叫人幫我哋影啊！唔得，我今日個妝唔係好得。我社工話咧，遲啲會有個媽咪會啊，咁到時我哋可以一齊影相，免費㗎。好啊，你下個月生㗎啦，咁生完同 BB 一齊影埋，咪仲開心。好唔好成㗎？好。路係人行出嚟嘅。好啊，飲杯。喂，飲杯。好得意啊！有冇飛出去？咁不如你同你爸爸媽媽影張相啦。影相啊！我以為已經俾咗最好嘅你，如果再行多一次，不過冇遇過。你第時會用咩方法教你個仔？用咩方法都好，唔好用我種方法，或者講唔好用一種方法，要當佢係一個人，唔好當佢係神。人都會犯錯，爸爸都會。
幾想啦。好，一齊望住嚟，準備1、2、3。When she was just a girl, she expected